好啊，咁啊歡迎嚟到今個禮拜嘅每周分析啊。咁啊今日咧主要就會講翻黃金啦、白銀上面嗰個情況係點樣，回顧翻上個禮拜其實整體個走勢係點樣啦，同埋今個禮拜大約預測係點。即係 so far，可能大家如果今日早起身禮拜一嘅時候會見到，朝頭早突然間66，上下板60幾收市啦，跟住由禮拜一就一夜彈翻上嚟4100幾嘅時，咁去呢一個位置嘅時候。究竟黃金係唔會再跌落去啊？定係其實佢只不過一個合理反彈，借住個新聞消息上面去反彈彈翻上嚟咧？咁呢一度今日就會同大家去拆解啊！咁我哋去個 PowerPoint 度先啦。嗱，咁分析之前就同大家循例做翻個免責聲明先啦。本頻道致力於分享翻有關黃金、股票同埋外匯投資嘅資訊與經驗啦，內容僅供參考交流之用，並不構成任何投資建議或者承諾。所有投資均存在風險啊，所以各位會員喺作出任何投資決定之前，務必去自行研究翻同埋考慮翻個人嘅承擔能力啊。好啦，咁今日啦，最主要就想同大家去拆解翻黃金同白銀上面啦，究竟個背後邏輯係啲咩啦？禮拜六日啊，有冇啲咩新嘅消息面做嗰個變化啦？咁然後今個禮拜我重點會睇啲咩位、咩數據，同埋做咗幾個嘅情景咁樣俾大家去參考下啦。睇下有啲位置要值得防範嘅時候，就可能做翻佢啦。咁嗱，截至上個交易日啦。即係7月24號啊，咁我哋嘅黃金收市咧就收咗喺4052.49美元左右啦。咁而白銀收市咧，佢係收咗喺58.198附近嘅。咁嗱，成個禮拜我自己都係覺得由前一日急跌之後咧，做翻一個技術性嘅喘息啦。因為不過整體上面未算係真正嘅轉強啊，即係 so far 今日大家可能早市上面會見到佢黃金上面上翻4100，話喂上翻50點咯呢度，佢都唔算強咩？嗱，喺我眼中佢未算真正轉強啊，所以嗱，今集咧個核心主題好簡單嘅啫，就係金銀上面有反彈。但係未係 exactly 完全確認佢係反轉個趨勢啊，所以今個禮拜仍然我哋都係以區間震盪偏弱咁樣去處理會好少少啊。咁點解咧？逐 part 講啦。嗱，咁今日啦，我分4 part 講嘅啫。咁第一 part 就會講咗黃金先啦。睇翻上個星期個價，點樣喺個低位上面反彈？點解彈極都過唔到上面啲阻力咧？第二 part 就係會講翻白銀上面啦，白銀上面嘅回顧。咁因為白銀其實近期咧係比黃金係更加弱㗎，因為成個結構咧係冇咁靚嘅。如果你係圖表有留意開白銀嘅話，咁而第三 part 啦，我會同大家講翻啱啱講到禮拜六日有啲乜嘢要注意啦，有啲咩風險啦，就係中東局勢嗰方面。咁因為 so far 其實個油價同阿 Trump 嘅對伊朗嘅態度咧，呢啲嘅情況係絕對會影響到今日嘅禮拜一嘅開局嘅，所以你會見到今朝突然間嘣咁樣飛咗上去。咁而最後第四 part 我就會同大家講翻最關心嘅一樣嘢啦，就係今個禮拜我哋應該點樣去部署咧？究竟大概嘅支持位、阻力位喺邊度咧？咁大約原來去美元走強，我哋應該點樣做？美元走弱，我哋要點樣做？等等，同埋一啲重點嘅數據。咁有啲咩係要值得睇住咧？咁方便大家喺開市嘅時候就有翻個清晰嘅框架啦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啊，咁啊，即刻同大家去講下上星期嘅黃金走勢先啦。嗱，上個交易日啦，金價嘅每一日日內嘅波幅咧，大概就4021去到4081之間啦。咁最終嗱，佢收咗喺4052嘅。咁嗱，呢個走法咧，其實係幾典型嘅一樣嘢嚟，即係代表啲咩咧？跌完，但係佢又有反彈，但係彈到去4080左右咧。佢又開始冇力喎，咁就證明咗一樣嘢啦，就係成個市場上面佢係有買盤去承接去接佢嘅貨噶，但係個追價意欲咧仲係唔夠強，即係你會好明顯，好似我之前同大家喺直播上面有講過啦，就係冇一樣嘢去令到你
去同意黃金可以蹦翻上嚟，亦都冇一樣嘢可以話俾你聽佢可以錯落嚟。咁所以我就係話點解係一個散戶嘅市場，就係佢 keep 住喺呢個區間度來來回回，就係大家都係15、16緊，成個 product 究竟係升定跌，都未有一個結論出到嚟，所以佢就傾向咁樣咯。咁背後原因咧都有幾個嘅。咁嗱，第一啦，油價其實由之前嘅一日急升之後去回落。第二，佢美債嗰個收益率上面佢係同步啊，都係回軟翻嘅。呢一兩樣嘢其實短線上面啦，喺短線上面其實係幫到我哋做黃金金價上面去唞翻啖氣嘅。但係問題就係啦。當個美元指數仍然企咗喺一個近期高位附近嘅時候啦，我哋金價就算有反彈都好，佢上升嗰個空間點樣都會有啲壓力，所以就造就到呢一下，點解去到80就落翻嚟咧咁樣？所以嗱，換句話講啦，就係上個禮拜其實整體黃金唔係冇反應嘅，而係反應得唔夠勁咯，即係而家成個盤面就係弱勢反彈咯。而唔係一個新嘅升浪開始。咁所以可以樂觀啲咁睇就係、隻金守得到4000蚊上面嘅係一件好事，但係佢係未守得到4083上面嘅。因為嗱，就算今日啦消息面上咗係4100都好啦，咁佢究竟可唔可以企得穩喺4083樓上咧？如果企唔穩嘅話咧，我暫時都係會當係一個跌勢裡面嘅一個反彈啊。咁啊，轉頭會同大家喺圖表上面睇下啲形態上面嘅。咁嗱，講埋先，講埋白銀啦，一次過回顧翻晒上個禮拜嘅事先。咁嗱，白銀上面嗱，基本上上個交易日咧，佢就喺57.068啊呢個位置彈到去最高58.974嘅。咁最後尾佢收市係收咗喺58.198啦。嗱，表面上好似彈得唔差。但係 technical 上面，佢仍然都係受制喺59.23至60.76呢一個阻力附近嘅，即係大家轉頭睇圖就會知嘅。所以話我會形容佢呢一個情況咧係有好轉、有收復，但係同黃金一樣，未有一個明確嘅轉勢出翻嚟先啊。咁而點解我會講話白銀會比黃金更加弱啦？喺片頭嘅時候講，就係、原因就係咩咧？就係、白銀其實除咗有貴金屬嗰個屬性之外啦，其實佢仲有一個工業屬性噶嘛，即係可能大家之前喺上 live 嘅時候，我都有講過白銀其實受啲咩影響。所以嗱，當市場上面擔心佢個利率高企嘅時候，美金去變勁啦，甚至乎經濟前景有壓力嘅時候，我哋白銀通常都會比黃金更加受壓嘅。咁嗱，另外就係、白銀咧，早前其實喺周線層面上面咧，係出現咗一個長線嘅 MA 出咗個死亡交叉，轉頭同大家去睇。咁 RSI 咧，大家有留意呢個指標嘅話咧，亦都係出到去超賣區呢個位，所以近期如果佢反彈，更加大嘅機會只係超賣之後嘅一個純粹收復翻個失地，未代表佢成件事都係結構去扭轉咯。所以而家白銀比黃金更加弱嘅時候，如果佢一日未升穿翻58.56，嗱喺收市價用日線嚟收啦，最好就基本上都係當佢反彈，唔好當佢係一個新嘅升浪。咁嗱，你話而家喺個圖表上面啦，你哋可能見到喂，其實佢哋啱啱講嘅位置，黃金又升咗上嚟，白銀又升咗上嚟，但係佢係因為咩消息？係因為禮拜六日嘅消息啊嘛。咁轉頭會講多少少禮拜六日發生咗啲咩事。咁所以嗱，呢個消息面炸上嚟啦，我唔會視為一件事先，因為消息面嚟嘅啫嘛。咁咧，同大家去講翻 PowerPoint 上面嘅嘢啦。好啦，咁啱啱講到就係禮拜六日上面發生咗啲咩事？嗱，大家要記住一樣嘢，嗱，而家咧金同銀咧其實唔係話即係單純去靠一個技術圖咁簡單去睇嘅，即係你以往去打仗，你金係升嘅嘛，但係佢而家禮拜六同你講係停
戰喎。即係嗱，消息面上面咧係絕對會令到你禮拜一咧出現咗一啲跳升跳空，成個波幅放大嘅。咁但係呢一個變數其實都係一個中東局勢同埋個油價影響到啫。即係尤其係阿 Trump 啊，有冇機會重新再考慮更加大嘅規模對伊朗行動咧？即係 so far 佢今日同你講，喂，我又暫緩2個禮拜啦，但係你唔排除呢兩日同你講我又唔得啦，我又要打返，因為上個禮拜已經試過一次咁，即係唔係上個禮拜，再上個禮拜啦，已經係試過一鑊噶啦嘛。成件事係呢樣嘢令到佢咁樣上翻嚟，咁當一消化完嘅時候，佢又會落翻嚟我成個價。所以嗱，禮拜六日咧，佢係的確有新消息啦，就係我啱啱所講嘅停戰啦，令到佢個誒油價上面又有一啲大跌等等，咁然後從而金銀上面就突然間升咗上嚟嘅禮拜一。咁但係嗱，我哋最主要留意翻啦個核心嘢嘅係個核心原因，我要睇美金究竟佢強定嘅。嗱，今日禮拜一同大家講過就係佢純粹係消化翻上個禮拜嘅支撐阻力啦，消化翻禮拜六日嘅消息啦。咁而家佢消化完啦，一朝早嘣咗上嚟嘅時候。咁我哋夜晚美市去消化嘅時候，美金如果仲係強嘅話，其實金銀就會回翻晒落嚟，去反彈就會更加確認到佢係冇力咯。咁啊嗱，呢度就同大家講最關心嘅位置啦，就係嗱，先講黃金先啦。嗱，基本上黃金第一個支撐位啦，就係4021至4030嘅。即係點解我會睇呢一個位咧？基本上就係之前交易日內低位附近啫，即係睇翻上個禮拜去睇，你短線第一道防線啫，守得住你都可以 exactly 當調整。但係當呢個位一穿嘅時候，我傾向翻再落4000，甚至乎再落396。咁你會見到其實佢嘅 support 23咧，其實同上個禮拜好似嘅。點解？就係我講過上個禮拜係整體係橫行 keep 住呢個 range 上上落落啫。咁同樣咧，就係4000就係心理關口同前低啦。咁失守佢代表緊市場上面有機會就會再穿落去。咁嗱，396之前去過一次㗎啦。咁佢會唔會一爆再爆去到我之前再所講嘅3890咧？咁呢個就有待觀察啦。咁而阻力方面咧，就係先睇4067咯。咁啊，再睇就係4139，再睇就係原先我成日講嘅4200。咁嗱，你見到我講咗3個禮拜，即係而家今日叫第3個禮拜嘅開始咧，都仲係同你講緊4200。即係其實你見唔見到佢反彈個力度、轉勢個力度有冇？好明顯話咗俾你聽，佢冇咯。佢其實每一次彈上嚟都係靠消息面咁樣彈，而唔係純 technical 喺圖表上面、市場上面去願意令佢爆上嚟咯。係純粹消息面爆佢上嚟嘅時候，所以就呢個位置我覺得係要小心咯。係咪即係佢係要爆升咧？我唔覺係一回事先啊。咁白銀方面啦，白銀方面基本上57.1咧就係一個比較重要嘅短線嘅分水嶺啦。即係如果以1小時圖睇啊，咁但係如果你以睇翻周線圖等等，你長線去睇咧，佢唔係㗎。咁嗱，短線分水嶺上面嗱，如果跌穿咗咧，你基本上係要睇到去56.39至56.12嘅。咁再深一級咧，就係睇到54.69啊。咁嗱，上面阻力基本上就係58.56啦。嗱，今日佢係因為消息面爆上嚟嘅，咁你睇下佢稍後會唔會回落啦。咁而第二個阻力就係59.23、59.94啦。第三個阻力係60.76至60.95啊。咁基本上呢一個咧係幾大嘅阻力嚟嘅。如果佢呢個位置可以食住個成交量爆上去咧，可以直睇63呢個位置啊。嗱咁同大家落圖表上面去睇啊。嗱，你見到啊，其實基本上11點幾啦，而家叫做佢開始一嘢嘣咗上最高位，睇下先4120幾我記得，4113啫，佢最高，佢嘣咗上4113，116啊，sorry，4116。咁嗱，so far 你會見到幾樣嘢嘅。先同大家嗱，我哋每周分析就睇咗個一周圖先啦。
嗱，一周圖上面其實佢大部分咧，你睇得到佢嘅 MA 線㗎啦，好明顯都係向緊落。咁啊，甚至乎一周圖上面出現咗個死叉啦，咁你見到佢都係4173啫。你話佢去唔去到我所講嘅4200咧？唔排除。咁但係 so far 你見到以周線圖嚟睇，即係已經講緊係周線圖，所以呢個禮拜你話最大嘅阻力應該係要睇咗4176先咯。咁然後你話再假穿少少，可能就係我而家畫到嘅4213。咁4213我應該喺細小視圖上面會睇，細嘅框架上面睇嘅。咁嗱，so far 下面咧，藍色 MA 3654啊，喺周線圖上面睇。咁你會見到好明顯一樣嘢，上升嘅空間係好窄，下降嘅空間係好大嘅。咁再嚟，我哋跳翻去日線圖，逐日逐日咁樣拆解啊！嗱，日線圖上面咧，嗱，我哋傾向嗱，你見到呢度原先咧喺23號啊嘅時候，佢有下挫到落4045噶嘛，佢而家呢度叫做嗰個黃色 MA 同綠色 MA 兜底兜緊佢，佢依度咗個十字星，而家從而今日加埋消息反彈彈咗上嚟都比較多啦，50幾點、60點咁樣。咁我哋要留意一樣嘢啦，如果呢兩日佢一穿翻呢一個405嘅大位嘅時候，咁就會射落嚟。呢樣嘢係要重點小心。而第二樣嘢就係喺大結構上面咧，同樣喺大結構上面，你其實係睇到原先嗱左邊，等我縮翻細少少同大家睇啊。原先左邊上面啦，呢度係有一個好大段嘅跌浪啊嘛。咁嗱，基本上佢而家係純粹喺落到嚟啦，一個箱底上面，佢喺呢啲位置，你見到喺翻呢啲位置上面做翻個拉鋸嘅啫。咁嗱喺大結構嚟講啦，我會基本上係見到佢一個下跌之後，即係跌咗落嚟之後橫行同埋收窄三角形嘅一個雛形，我哋會見到其實好明顯嘅，好明顯成件事係一個偏落嘅三角形收窄緊嘅一個雛形嚟。咁嗱，由圖左邊開始睇，你會見到佢一浪係低於一浪啦，你會見到嘅。基本上係一浪跌一浪，咁純粹而家嗱，你見到佢呢度最低大概3940幾附近啦，佢呢度做咗個雙底啊嘛，從而出現拉鋸嘅角度啊嘛，咁而當然佢呢度每一下反彈嘅力度咧，都係啱啱好頂住，就會有大跌翻落嚟。咁今日佢加埋消息面上面嗱，佢原先唔係消息面，已經係出現咗一下一下升上嚟，然後阻力壓翻佢落嚟噶嘛。咁消息面上翻嚟嘅時候，睇下可唔可以撐到幾耐啦。但係 so far，如果我自己向下睇，佢會繼續下插嘅話咧，你話再下一個底部咧，優先都應該係去到最近啦，最近啦。講緊如果今日廿幾號啊，今日27號。即係掃翻嚟就可能去到8月2號、3號啦，已經係3800呢啲位置，如果係掃翻晒落嚟，咁所以呢個要小心。同埋落到而家呢個價位附近之後咧，其實成個波幅咧係逐漸收窄緊嘅。你低位係逐步抬高緊，但係個高位係又越嚟越低嘅時候咧，成件事咧就係收窄緊個三角形，向下收窄三角形啊。咁呢種形態其實你可以去睇一樣嘢就係、成件事，如果個價係個底部附近做咗一個一浪低於一浪，而波幅慢慢收窄緊嘅一個收窄三角形咧，多數都係下跌形態嘅延續啊。所以嗱，中線上面我哋去睇都係偏淡嘅，所以我都係偏睇落去。咁但係而家呢啲死雞撐飯蓋發彈翻上嚟嗰啲咧，我就會同樣做逢高反，即係逢高咪做翻空落嚟咯。咁嗱。我哋跳翻去一個細 time frame 上面啦。嗱，細 time frame 上面，嗱，首先啦，細 time frame 上面，你其實見到佢有做咗一個，可能隱藏晒啲嘢先啦。嗱，你見到啦，佢有做晒一個底部出嚟㗎啦，即係成個箱底出咗嚟。
咁但係喺蘇花啦，你喺最低位附近見到一次大跌落嚟之後咧，佢係有一個急升噶嘛，即係你由呢一下大跌落嚟，佢一下急升翻上嚟噶嘛，你係差唔多抽翻50%上嚟噶嘛。咁而當佢再第二次嘅時候，又跌翻落嚟，同樣去住低位係差唔多，甚至乎一樣嘅時候咧，你見到佢成對翻嘅時候咧，佢呢一下抽升咧，變相你就會形成咗一個雙底，你會見到成件事嗱，呢度再收窄少少去睇啊，嗱，成件事咧，你會見到可能有一個 W 形態出現嘅呢度。見唔見到 W 形態出現嘅時候，變相如果呢個位置喺4200啦，即係你見到4199，見到呢一個兩座山頂，一個 W 形態之後兩座山頂，我哋首要就係要睇佢呢個禮拜呢一腳有冇機會去到我所講嘅 R3，就係呢一個嘅 exactly 4200呢一個支撐線。等我畫出嚟俾大家，大概咧，sorry。咁啊，大概啦，4200、4199呢啲位置啦。咁 so far，如果佢呢度做咗個箱底，我哋就要去諗啦。佢成件事，如果呢個位置做一個頭肩頂嘅時候，去條頸線就係4113。嗱，啱啱好嘅，嗱，我放大翻俾大家睇。成件事係就係你見到佢呢下上嚟嘅時候，佢呢一個高同呢個高，如果佢一下跌穿咗條頸線嘅時候，佢就可以攞緊個心啦。咁第二，我哋跳翻就係 W 型，佢呢個4200嘅時候，首要阻力就係呢個位置。咁如果佢呢個位置，佢彈翻上嚟，嗱，你要首先睇樣嘢，第一腳佢應該要去到4160先嘅，第二腳先至去4200。咁你第二腳嘅阻力咧，如果一下炸翻晒落嚟咧，而又再穿埋你純粹而家呢一個肩頭肩咁樣去上嘅時候，穿埋條頸線嘅話咧，佢就會完全一個下跌形態出咗嚟啦。成件事就會變成咗一個叫咩？就係一個雙底失敗，即係等同於點啊？就係新一輪嘅跌浪就會正式開啟啦。咁而家只不過係不斷去反彈、去求救，咁但係買盤嗰度力夠唔夠大咧？嗱，今日嘅消息面，唔係 sorry，今禮拜六日嘅消息面造就到佢咁樣升上嚟，但係而家都即刻落翻嚟4100樓下嘅時候，就要觀察佢究竟係唔係真係有得反彈咯成件事。咁所以我自己傾向就會睇死雞撐飯蓋多少少啊。咁啊，其實白銀一樣嘅嘢。白銀上面咧，其實仲更加明顯佢個頭肩頂底個位嗱，你會見到啦。先講咗日線圖先同大家嗱，日線圖其實同黃金一樣嘅嘢，一樣都係成個下跌一浪比一浪咁樣冚落去嘅啫。咁而再睇啦，如果佢呢個位置做咗個120出嚟啦，跟住慢慢個高位失敗啦。成件事佢喺一個再高中間係一個呢個高嘅頂上面啦，再吸落嚟一浪一浪咁樣落咗嚟，咁變相我哋就要去睇啦。如果呢一個如果呢一個係最大個頂嘅時候，我哋左肩第一個高位嗱，我哋可能逐步逐步睇啦，大家圈翻先嗱。我當呢個如果係頭，睇下成唔成立啊？我哋去睇下，逐個逐個膊頭去揾啦。呢個
先睇啦。呢、個如嗱，既然佢已經穿咗啦，咁我哋再揾第二波咯。嗱，我當攞埋個虛線啦。呢個第二波嗱，基本上佢係不斷跌緊晒落嚟㗎啦。咁而嗱，我哋可以去睇一樣嘢就係、基本上佢做咗幾個頂嘅時候，一個頂、兩個頂、三頂，三頂成立，再跌穿埋第一腳嘅底啦。你見到呢度有一底、二底、三底，嗱三個底同三個頂全部成立晒成個形態。咁然後當呢度一跌翻落嚟，第四次做呢個底嘅時候，佢做唔到上翻嚟，跌落嚟呢個位置嗱，我哋就要小心啦。首先，如果佢企唔喺57嘅話，白銀上面企唔喺57嘅話，佢一射翻落嚟，係射到嚟53，亦有機會做到一個大跌浪，就係落到嚟45啊。咁就會 exactly 一個完美雙底會做得到嘅。咁而當然啦，要睇下佢而家拉鋸上面會點樣咯。嗱，如果佢拉鋸成功，首要你就會睇翻啦，呢度成個底，同大家畫出嚟，見唔見到啊？呢度有反彈，反彈唔到啦，所以落翻嚟。呢度反彈上翻嚟，一、二、三、四個底。好啦，呢度拉鋸完，首先睇下今日消息面上面可唔可以令到佢有翻個支撐。如果有佢守得住嘅話，佢第一下挑戰先挑戰上面曾經試過嘅底部，呢度一下。而第二要再挑戰就係挑戰呢度呢四下嘅底部。嗱，其實係每一關都好難嘅，你見到73同63，唔係，sorry，70同63呢兩個位其實都比較艱難。咁所以變相上方要突破嘅難度咁高嘅時候，佢有機會就係一下壓力越嚟越大，就會崩落去。因為你 so far 下面落嚟嘅時候，你其實冇乜特別嘅支撐。你見到如果我要落53，我呢個十字虛線上面你喺前面睇，得呢一嚿嘢做形態支撐啫嘛。咁要落嚟45係更加容易。咁所以點解我會話白銀上面比黃金更加弱咧？個原因就係喺呢度，即係喺日線圖已經睇到咁啦。咁你小時圖再睇，嗱，小時圖明顯少少畫出嚟俾你，其實佢比黃金更加明顯得好勁啊！我畫個 path 出嚟先，就咁睇啊，上嚟落去，嗱，其實係咪更加明顯啊？你會見到成件事。嗱，咁所以嗱，首要呢度60，啱啱點解同大家講59點幾接近60，一個好大嘅阻力。你會睇到其實呢條線佢要穿咗去都有咁上下難度啦，喺形態上面。咁當然穿咗去就向上睇63啦，咁就逐關逐關打到63同70咁樣打。咁你要過完第一關，成個形態過第一關60，第二關63.9，第三關70，你先有機會可以上得到去。但係其實每一關嘅壓力係非常非常非常之大，仲要未計你有任何阿 Trump 嘅態度啦，甚至乎一啲消息上面嘅嘢再打下去落嚟。所以白銀上面你話短期裡面呢度有冇一個好靚仔嘅反彈位咧？我唔覺有，所以白銀上面我會比黃金睇得更加淡。咁當然黃金上面純粹係個波幅拉大咗咯，我自己覺其實整體兩邊個形態都係差唔多。所以整體成件事上面啦，我會傾向偏睇淡。佢同上個禮拜一樣，基本上佢升上嚟，咁我就揾位沽咯，就係、是、咁樣咯。咁 so far 啦，嗱呢度圖表上面同大家講多少少啦。咁嗱，so far 嗱呢度大家可以睇翻，哦成個情景上面係點樣咯？大家可以 cap 翻張圖啦，起碼大家知道成個情況係點樣先。咁嗱，分三個 scenario 啊。咁嗱，第一，如果美元真係開始回軟啦，而個油真係冇急升啦，即係成件事，哦，佢真係冇再打咯喎，真係乖乖地停戰咯喎。咁變相佢成個美債收益率咧，
的確係會慢慢回落翻嘅。咁黃金就會有機會真係嘗試去4083企穩佢之後，挑戰上4140，係啦。咁啊，而白銀傾向就係我啱啱講啦，59點嗰時即係我60嗰個位置啦，你就見到嗰個頸線嗰個位置啦。咁而嗱情景 B 啦，就係相反，如果美國數據偏強，或者市場提前炒翻美聯儲偏鷹呢一個情景嘅時候，咁美金又會變勁，咁變相我哋黃金上面係消息面打壓，佢會跌翻落去4030，甚至乎4000。咁再誇張啲嘅就係原先我睇嗰個底位3965啦。咁嗱，呢個我係個人覺得比較需要提防嘅一個情景嚟啊，因為而家市場上面對利率同埋美金呢樣嘢咧係會 keep 住幾敏感嘅。咁嗱，第三啦就係地緣政治啫，純粹咁啊，地緣政治禮拜六大家見到過噶啦。咁 so far，我覺得嗱呢個禮拜佢絕對有機會反口，但係你話會唔會喺交易日上面反口咧？so far 阿 Trump 係少啲，咁但係小心咯。所以嗱，你問我三個情景裏面，我會傾向小心情景 B 多少少啊。嗱，咁今個禮拜啦，成個禮拜成個數據層面上面，我哋要睇啲咩？最核心就一定係 FOMC 噶啦。咁啊，基本上你都係留意翻佢個利率預期係點樣咯。即係因為市場而家唔單止係睇個數據本身靚唔靚，而係睇啲數據會唔會令一啲交易員，即係我哋 trader 上面或者一啲投行上面會唔會重新估計佢美聯儲下一步點樣做？反而我哋係要去睇完去成件事，由去消化究竟啲人或者一啲機構係會點樣下一步去點樣去諗咯。所以建議咯，大家就係、你第一你可以睇佢啲就業相關數據先啦，因為之前市場上面已經消化比較強嘅一啲勞動嘅市場信號嘅時候，如果再有一啲偏強嘅數字嘅時候，美金可能就會有更加多嘅支持，我哋今晚就會繼續跌翻落去。第二就係通脹上面嘅嘢啦，即係啱啱我講 FOMC 上面嘅嘢。咁而第三就係油價上面。因為油價升跌咧都幾影響到通脹嗰個問題，咁通脹嗰個問題就會一環扣一環咁樣影響到我哋黃金同白銀啦。所以嗱，整體今個禮拜你哋數據去決定美金，同埋消息面去決定油價，再影響通脹呢個憂慮，從而會影響到我哋金銀上面向上定向落咯。啊，所以啦，我自己整體又覺得總結翻就係、其實上個禮拜金銀上面都係跌完之後唞啖氣咯。黃金守到喺4000蚊樓上，白銀守到喺57附近嘅話咧，佢如果假設兩樣嘢都未有跌穿呢兩個位嘅話咧，我自己就會樂觀少少咯。咁但係嗱，上面你都要睇翻個阻力咯，因為佢而家就係基本上上面阻力破唔到，下面支持又支持到，就係同上個禮拜好相似嘅樣，就係都係區間震盪邊嘅。咁所以重點我哋都係睇翻佢所有數據上會有個突破點咯。如果有嘅話，你先去睇咯。而如果一日未有嘅話，希望大家唔好太快落呢個定論。如果唔係，你就隨時俾市場上面去掃走。咁嗱，今日直播上面就係咁多啦。咁嗱，大家誒係啦。咁啊，大家如果so far 啦，成件事你哋睇完今日嘅分析，如果有啲咩疑問啊，或者一啲想知多啲，或者有啲我係冇講嘅 product 咧，你哋可以群組上面問我啦。咁嗱，大家亦都見到我而家開咗個 YouTube channel 啊，咁大家可以 follow 翻啦。咁我會定期會拍啲片上去啦，一啲technical 嘅嘢啦，教學分析嘅上面啦，都會俾你哋睇嘅。咁你大家可以 follow 翻，咁我叫圖表解剖室啦。咁嗱，今日成件事嘅每周分析咧就完成啦。咁啊，希望大家消化下，咁然後再喺呢個禮拜上面交易嘅時候會更加清晰少少咯。咁就係咁多啦，再見。